俗語講得好，龍頭一碰水，順風又順水；龍尾一沾地，事事都如意。龍舟水中游，萬事不用愁。咁到底咩係順風又順水？佢從來唔係空泛嘅祝福，更加唔係天降好運，一路毫無波折。所謂順風係行事有章法，遇事唔慌亂，少走彎路，步步穩妥。所謂順水係心境平和，唔內耗，唔急躁，日子舒心，事事順意。老一輩成日將呢句話掛喺嘴邊，藏嘅係傳落嚟嘅生活智慧。人生如行船，心定先至可以揸好舵，氣順先至可以借到力。心態唔穩，遇事就慌，越急越亂，就算有順風都捉唔住，心氣耗散，成日內耗、糾結、煩躁，再好嘅水路都行唔順。想真正做到順風又順水，核心從來唔係向外求，而係向內修。先穩住心神，收住心氣，唔被瑣事裹住，唔被情緒牽住走。遇事沉下心，做事有定力，自然可以接住屬於自己嘅順遂。但我知好多朋友就係好難做到呢啲，所以我今日就同大家分享下我呢串小葉紫檀五行瑪瑙手串，佢就係幫我哋穩住心神，調和狀態，真正實現順風又順水嘅隨身好物。手串主體選用高密度正宗老料小葉紫檀，質地細膩柔潤，自帶天然清潤嘅檀香，上手溫潤有分量，指尖摩挲之間就可以幫你放慢呼吸，平復焦躁。啱啱好契合我哋講嘅心定先至揸好舵，幫你遇事慌亂時快啲沉下心，守住做事嘅章法同節奏。而呢串手串嘅核心就係大家最關注嘅五行平衡。手串搭配嘅五火天然五色瑪瑙，分別對應金木水火土五行。老祖宗傳落嚟嘅五行調和之道，就係我哋氣順事順嘅根源。五行平衡，身心先至會唔偏唔倚，心氣先至會順暢唔耗散，幫你從根源上擺脫內耗、糾結、情緒浮躁嘅問題，令你可以穩接住生活裏邊嘅順風，亦都可以從容行好人生裏邊嘅順水。想擺脫內耗，穩住心神，真正接住順風又順水嘅好運嘅朋友，直接點視頻左下角入手，唔使你特登花時間苦修，抬手之間就係一份沉心定氣嘅提醒，摩挲之間就係一次平復心緒嘅調整，不知不覺間幫你養成穩得住沉下心嘅狀態，將順風又順水嘅期盼變成實實在在嘅日常。願呢串手串陪你心定氣順，往後事事皆如意，萬事不用愁。